大家好，歡迎再次收聽我哋嘅節目，又係我 Barbara 同我嘅拍檔芭芭啦。今日第一集嘅 Barbara 芭芭啦同一戰弄下啦，單元就係齊來開講，我哋就會講下關於近日呢個城中嘅熱話，關於膠袋徵費嘅問題。係啦，芭芭啦，你琴日就去咗各大超市啊、便利店啊、商鋪嗰度觀察啦，咁你有咩結論呢？咁呢，膠袋徵費呢，雖然實施咗某幾耐，咁呢，我呢一路觀察一路買嘢嘅時候呢，我就發覺呢，佢嘅運作呢暫時都幾好嘅，大部分市民呢都好了解呢個徵費嘅措施。唔單止自備購物袋，仲話佢哋都好認同呢個環保嘅做法添呢。咁呢個真係一個好消息嚟噶，但係我有啲擔心喎。芭芭啦，你既然話係好消息，咁你又擔心啲乜嘢啊？我驚佢哋啦。唔用呢個膠袋，改用呢個不織環保袋之後呢，會變咗 overuse 佢哋啊，過量使用同樣都會造成大量嘅垃圾噶嘛。咁我又覺得你又唔需要擔心喎。嗱，嗰啲咁嘅不織環保袋又用錢買噶嘛，點會過量使用咧？又唔係錢多得滯咩？咁說話又唔可以咁講啊！市民喺展覽上面買月餅嘅途徑都可以攞到嗰啲不織嘅環保袋噶喎。咁又係，不過你放心啦，暫時嚟講應該都未算係一個好嚴重嘅話題嚟嘅。嗱，譬如話咁呢，嗱，你唔好跳我去 Big C 返嚟啊，我都好環保噶。Big C 真係乜嘢啊？Big C 啊，B 劣啊，即係 Big Six 咁解啊，會配合你喺佛蘭斯返嚟講英文，你又聽唔明。咁我講返大陸啦。OK，Big Six 等於大陸。OK，我而家明白，繼續啊。咁呢，嗱，你唔好睇我喺 Big Six 返嚟啊，我都好環保噶，我唔單止會自備購物袋，我仲會 BNOB 冰埋歐巴士添啊。No，芭芭啦，你又講錯嘢啦，係 BYOB 唔係 BMOB， 而且 BYOB 啦係 stand for Bring Your Own Bag， 唔係你嗰啲咩博士，係叫我哋自備購物袋啊。唔係咧，我今次真係冇講錯噶啦，我真係 BYO 博士噶。嗱，你知啦，我屋企咧就離街市咧、超市啊、街市啊好遠噶嘛。咁咧，而家夏日炎炎，就梗係會買啲雪糕啊、飲料咁啦。嗱，路線咁遠，返到我屋企啊，嗰啲雪糕都溶晒啦。咁我咪會自備一個手提冰箱出街咯。嗱，唔單止係買雪糕飲料嘅，就算呢我唔去街市，唔去超市買街市，買下啲魚啊、豬肉啊、羊肉啊、牛肉啊，咁樣我放入去啊都有保鮮嘅作用啦。嗱，我自然唔使用環保袋，又唔使帶膠袋，真係一石二鳥啊！芭芭啦，我真係服咗你。咁如果各位觀眾喺買嘢嘅時候想順便練下大力嘅話，芭芭啦呢個都不失為一個好方法嘅。係啊，哎呀，快樂嘅時間過得真係快，我哋嘅節目呢又到咗尾聲啦，真係好多謝大家再次嘅收聽同支持。咁呢，如果大家有咩意見或者回應嘅話，就記得要 send 個 email 過嚟，等我哋透過大氣電波為大家解釋疑難，同埋對你哋嘅問題作出一個回應咁嘅。好啦，再見啦！
拜拜拜拜，再見再見。